望下左又望下右，再望下呢棵樹，有乜咁好睇啊？放大俾你睇，見到未啊？棵樹咁高，隻貓咁細，有市民就越睇越擔心，報消防希望救貓一命。又有人話隻貓已經喺樹上邊2日啦。琴日到而家㗎啦，我琴日都睇見我嗰度有2次嚟。消防到場，首先出動雲梯，再出動捕捉網，連安全墊都出埋，驚隻貓跌落嚟啊！但隻貓實在太靈活啦，完全唔就範。最後消防收隊，街上邊呢恢復平靜，隻貓就繼續又栽又栽。驚我咧就係我一定會跌落嚟。係啊，我咗個軟件成日跌鬼死㗎。其實天生天養，隻貓喺上邊玩得咁高興，適當時候就會落返嚟㗎啦。大家不妨聽朝去睇下，佢仲喺唔喺度？